細聲啦，依家。係啊，OK 嘅。一入嚟就係有個小客廳啦，貴啊，貴啊，幾好，比較復古啲嘅。幾啱嘅，幾得爽，幾靚啊！呢樣都整得4000幾蚊買啊！係啊，呢個水龍頭嘅水佢已經係 fill 咗嘅水，可以直接飲用噶啦。首先係佢冇生實到雪櫃。係咯，幾多？幾大地方擺貼啊、衫啊、兩張床嘢啦。好比較懷舊復古啲嘅。幾好。哇！哇！好靚。喂，呢度有部大電視。跟住呢個直腸無限好啊！睇下個 view 係點先。5蚊喎。哇！小溪流水。哇！我下邊就係有條睇唔到啦，有條小溪。好清嗰條溪，溪啊唔係西啊。講溪，我講錯咩？我哋要睇下有冇熊出沒注意先。有個露台啦，有個露台。就我哋入去裏面先介紹。睇呢度先，我哋而家介紹呢個嚟呢個溫泉酒店最限嘅係啲咩？幾大嘅浴室？浴室一般唔係浴室，都係叫做咩啊？生日下面地方嘅啫。哦，啊，查佢呢個浴室呢度啊，OK，好犀利啊！浸硫磺嗰個溫泉水味，好正。頭先個露台喺嗰度，好啦，你唔係想即刻除衫？溫泉。跟住我沖涼嘅位置就係喺呢度啦，咁呢個真係如果4000零我覺得依家就我哋係因為包埋，我哋係揀個套餐係包埋早餐同埋晚餐嘅。我試下啲水溫先，即係仲可以風裏嗰啲喎，仲可以風裏邊。出邊嗰啲大嘅露天。哦，係，仲有露天溫泉。呢度側邊呢啲係焗桑拿嘅，跟住係一個溫泉。呢個天然溫泉幾舒服。哇！好大啊呢邊。